手機震動停唔低通知，待辦一行一行咁堆起，明明行到出晒一身汗，清單仲係搶過成條街。早餐攞住一路行去車站，腦入面仲不停來回派 K。抬頭一秒望一望天空，心入面只識講句唔得閒。其實邊個追住你，係人定係你自己？眼望住秒針轉，個心卻停喺原地。你唔使跑咁快，停一停，深呼吸一下。世界唔係要你拼命證明先有價值，你們要休息，他早喺你心門哀等。真正嘅平安，唔係做晒先至瞓得安，係忙亂之中記得你唔係一個人嚇。